做咩？西洋菜。老表乜咁錯檔啊？我唔係老表，係老襯。你好嘢嚇你，居然攞我做好嘅西裝交俾呢間鋪頭度交貨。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其實呢件事係我錯啫。阿水啊！阿水，你就係阿瑞神展？啊，哎呀，唔係，我咧就係阿瑞，之但係我唔係神展。你咪報紙上登話你係我師兄嘅，仲話技高我一籌嘅。哎呀，做咩要麻煩我幫你啲客做西裝啊吓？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蔡師傅。其實咧呢件事點講？其實呢件事咧唔關阿瑞叔事噶，全部都係西洋菜自己推嚟噶。我唔理邊個吹水都好，總之損壞我名聲咧，我就要揾佢算賬。